係唔該主席，咁就好高興咧見到第五期個設計啦，因為當日我都有份批嗰個第五期嘅設計方案，咁好高興就嚟見到可以成事啦。咁亦都多謝管理層啦，亦都係準時甚至乎早少少交付嘅，咁好期待到時個開幕。咁數碼港頭先阿鄭總裁提咗好多關於人工智能啦，咁對於我哋科技界或者創新科技界嚟講，人工智能相信係最重要嘅一個未來科技啦嚇。嚟緊呢10年20年喺我哋點樣去用好佢，對我哋競爭力有直接嘅關係。咁頭先亦都提出好多唔同嘅人工智能嘅方案啦。我哋嚟緊數碼港關於嗰30億嘅人工智能嘅一啲支援嘅措施啊，亦都會出台。但係最緊要就係我哋科技就係3個字係人才人才人才。咁我哋而家頭先阿 Rocky 都有提到啦，人才方面同杭州我哋比較係 AI 嘅人才。點樣能夠做多啲？我哋喺培訓嗰度嚟緊，點樣可以推動我哋更加多，譬如同大學啊等等嘅合作，去培訓更加多嘅 AI 人才。第一，第二就係吸引年輕嘅人才嚇。最近有一封都大家值得睇下嘅，就 DeepSeek 嘅早期投資者嘅一封公開信，佢話佢對 DeepSeek 嘅投資早期佢都爭啲走漏眼，因為佢批核自己批評自己。對呢啲外國名牌大學嘅迷戀，所以爭啲走漏咗 AI 嘅創始人。咁後來都改正翻投資咗DeepSeek 啦。咁所以佢就話杭州嘅成功就係投資喺年青嘅人才嚇，佢吸引咗好多年青人去嗰度發展同創業。咁我哋除咗培訓，我哋點樣吸引呢啲年青嘅AI 團隊嚟香港呢？唔該主席。